版論述慘劇案啊，但係你將焦點放向佢老豆嗰度啊！你憑啲乜嘢考定人係唔好啊？人哋好唔好？你係要中立至好。跟住揭到娛樂版嗰度有大波，嗰度有歐佬，嗰度有老作，嗰度有嗌交，嗰度見人私隱，但啲相又蒙到睇唔到。我再揭到體育版嗰度，點解有賠率？印晒響度，香港足球排名幾炒到好鬼離譜啊！踢得好會俾人去賄賂，最緊要睇埋鹹牌經廣告，去邊度叫雞有第6位服務，升埋大人行，香港淨係做個好，好似幫啲雞就去望貓。屌到你以為自己好撚型，屌下聲 ，You know what the fuck I'm saying？冚家拎，冚家拎 ，You know what the fuck I'm saying？冚家拎。好彩阿叔我都慧眼識新星，一睇就知你係冚家拎。喂，你話你係邊個？我唔撚識噃，我係覺得你好乸型，不過係冇分州嗰隻乸型。我唔理你話你有幾撚矜貴，喺邊度出嚟又有幾撚巴撚廢，我淨係睇你做得啲乜嘢出嚟俾我睇。你唔撚使大吹大擂，又話係邊個個仔，正屎忽鬼揸住得記者證，就以為自己好撚有計，又做乜撚乜做人，你又要分上中下等。我諗我都識分，你唔係閪人，就係一條懵撚，要扮某種階層，要落蘭桂坊運，一撚教棍，正一神棍。屌到你以為自己好撚型，屌下聲 ，You know what the fuck I'm saying？冚家拎，冚家拎 ，You know what the fuck I'm saying？冚家拎。睇呢條友真係間嘢反到嘔，男人老狗着到下部咁周圍走，咁大個人乜嘢叫做醜你都唔知，貪錢貪到出晒面就係人都知，波老牛做乜牛有狗，又中意帶住班友隊隊周圍咁走，影下大頭影下你班豬朋狗友。